今日咧，我同阿 Winnie 咧就即係一齊咧，希望咧同大家一齊探討下其實我哋由學童精神健康去到幸福校園建構嗰個變革同埋個挑戰係點咧咁樣。嗱，咁我或者用少少嘅時間咧，我精簡同大家講講現在香港嗰個背景啊，我哋睇到嘅情況。咁香港大學賽馬會防止自殺研究中心，其實阿葉教授亦都講到咧截至上年年底嗰個自殺率咧，喺15歲以下嘅青少年裏邊咧，係見10年嘅新高啊！嗰個數字。咁但係亦都有個發現咧，就係呢啲嘅自殺個案咧，有80%咧喺個生前係冇精神問題嘅記錄嘅喎。咁所以其實係咪即係呢度我哋都要諗下點樣即係有一啲係咪一定要去到 mental illness 先係一個 risk factor， 定係其實有乜嘢 risk factor 嘅咧咁樣嚇？咁另外教育局上年嘅數據亦都表示咧，接獲中小學匯報32宗懷疑自殺身亡嘅個案咧，亦都係過去5年最高嘅數字。Ling U 頭先梁校長亦都講過，有個學童生命價值感嘅指數咧，亦都係見7年嘅新低嚇。咁我哋就即係都見到有呢啲數字，再加上咧啱啱咧大家知道3月係有一個世界幸福日係咪啊嚇？咁啱啱過去咗咧，每年有個世界幸福報告咧，香港咧知唔知排幾多位啊？喺140幾個國家或者地區裏邊，係阿 Sandra 學者唔同啲啊，呢啲數字好敏感。88位係有史以嚟嘅新低。如果我哋睇埋年青人嗰個 breakdown 係仲低嘅咁樣。咁而我哋亞太地區咧就台灣係排第一嚇，其次咧就係大家應該都好 surprise 就係新加坡之後係越南、菲律賓、中國之後就係香港啦咁樣嚇。咁整體嘅情況又係咁樣。咁而我哋即係就住幸福校園呢2年發生嘅咩事呢？朱國強議員喺上年呢，亦都喺立法會動議咗一條全面落實正向教育、締造幸福校園嘅議案。咁好感恩，亦都獲得立法會嘅通過嚇。咁所以呢度即係亦都同教育局有啲對接嘅功夫做緊。而4R 健康約章咧，教育局亦都喺上個學年咧開始推動呢一個嘅休息 rest、人際關係 relationship、放鬆 relaxation、抗逆力 resilient 咧，喺好多校本咧去到開展緊。咁所以我哋開始就去到即係兩個機構喺度去到諗嘅時候咧，點樣去轉移成為一個強化學校同家庭功能，着力改善嗰個校園整體氛圍咧，就會係一個重點啦。咁我拋磚引玉，有少少嘅即係背景資料俾大家知道啫。咁樣其實阿冼教授都喺特殊教育領域同埋係整體個精神健康幸福校園都有好多嘅見解。我特別想請教阿冼教授，如果我哋咧從一個我哋教師咧，其實都有一個相當唔同嘅挑戰去應對啲精神健康。其實我哋點樣從教師培訓嗰個角度，或者裝備教師嘅角度咧，去到支持佢哋係因為係好重要嘅幸福校園工程師嚟喎，佢哋點支持佢哋咧？嗱，即係正正嚟講啦，幸福啦，咁大家都希望能夠追求啦。咁頭先阿梁教授、阿梁博士啦梁校長啦都介紹咗嗰啲基本元素，呢啲我唔重複啦。但係對老師嚟講咧，好多時即係話我要 empower 佢，賦權俾佢，等佢多啲幸福感咧。有陣時我哋作為教師培訓者咧，都有一定難度嘅。調翻轉，我上去內地講書嗰陣時咧，我係最驚，我最慘咧就用普通話講幸福呢2個字㗎啦。你講咗之後咧，人哋就唔係聽到幸福2個字，係聽到咩啊？辛苦嗰個字，辛苦嗰個字有冇人啲可以教一教我點樣分辨出幸福同埋辛苦嘅普通話嘅讀音啊？咁但係正正嚟講咧，亦都顯示出就係老師們啦喺而家嘅教學個過程當中咧，係真係一個辛苦嘅歷程嚟嘅。因為幸福咧就唔係話即係我哋坐喺度就會有嘅。咁而我作為老師咧，就理論上咧，我哋要製造幸福嘅，即係俾我哋學生咧係有感受到嗰個幸福。呢個咧就個內容咧就已經包括好多㗎啦，即係話開心啦，上課開心啦，同埋喺學習過程當中咧係有得着啦，同埋佢本身能夠有表現啦，即係個學生有一步嘅成就咧，我哋都要確認佢。特別喺我哋特殊教育裏邊嘅工作裏邊即係每一件工作都係細水長流嘅。咁所以我哋啲老師要能夠俾到我哋學生有呢個幸福
嘅感覺啦。咁真係要用好多不同嘅策略。即係而家我哋都提供即係話多元智能嘅發展啦，咁同以前呢，就係一刀切，要成績好啊入大學。到而家我相信每一位老師啦，你哋學校啦，所謂創造幸福校園啦，都係朝住多元智能發展嘅方向。咁亦都令到咧就係啲家長就要將佢以往即係望子成龍嗰種心態咧係要改變嗱。咁所以老師嘅工作係好重要嘅。咁但係咧最近我睇翻啲新聞啦，將來咧 AI 咧係可以取代嘅工種咧，居然咧有老師一部分嘅嚇。你話當然 AI 可以做好多嘢啦嚇，咁啊另外即係將來嘅擔心嘅工種咧會唔會俾取代咧咁啊？咁有一段咧寫住老師都可能會被 AI 取代過咁啊。但係你問我咧，就有陣時 AI 係取代唔到嘅嚇，因為我作為老師啦，唔係淨係知識嘅傳授嘅，係一個即係話不但係人格嘅培養啦。另外就係我哋係俾到所謂愛啲學生嘅 AI 係俾唔到嘅嚇，咁要學生感受到你對佢嘅關注，你對佢嘅確認，你對佢俾佢嘅發展機會，咁我相信咧我哋作為每一個老師啦嚇，咁我哋係可以做到。咁所以喺我哋老師培訓裏邊咧，我可以答你嘅問題啦，就係我哋係要堅持翻，即係令到每一位特別喺我哋教大裏邊受訓嘅老師啦，都要明白自己嘅角色同埋佢個崗位嘅重要性。咁喺未來嘅發展裏邊咧，同大家一齊拍檔啦去做，將辛苦嗰兩個字咧改翻做幸福兩個字啦，用普通話講。好多謝冼教授。我諗我哋啲老師咧辛苦但係快樂嚇，辛苦但係幸福係嘛？即係嗰個苦盡甘來嗰個感覺咧都好重要咁。不過我哋都要支持我哋啲老師咧，佢哋都好重要嘅照顧者嚟嘅嚇，好好 take care 佢哋。OK， 好嗱，咁嚟緊第二位咧，我又想即係訪問下校長啦。咁梁校長咧就除咗係群芳啟智學校嘅校長，亦都係校長聯會嘅主席喎。咁所以校長咧，亦都同好多唔同嘅校長去到接觸嘅時候咧，亦都好了解學校裏邊嘅脈搏同埋發生緊啲咩情況。咁我好記得去群芳啟智啱啱個週年校慶咧，有對好大嘅橫額咧就掛咗喺度咧。其中有句好重要嘅説話就幸福校園咧，就係掛咗學校嘅門前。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對外界展示個決心。點樣即係好似阿冼教授咁樣，我哋從嗰個愛心去到出發。咁我想請教阿梁校長啦。咁阿梁校長好豐富嘅管理學校嘅經驗。其實咧，我諗即係我哋一陣間有一場幸福校園思維領導力啊。咁所以嗰個我諗就思維領導力好重要。從學校管理層嗰個角度咧，或者我哋講緊從政策與組織呢個範疇嗰個推動幸福校園嘅時候，其實點樣可以帶動我哋嘅教師團隊咧喺學校裏邊營造呢啲幸福感咧？梁校長，好啊，多謝文 Sir 啊！呢個提問咧可以講同因為係要去 Zoom 啦，我哋多謝冼教授，多謝冼教授啊，多謝冼教授，多謝。辛苦開心嘅工作嚇，咁阿文 Sir 話我咧豐富經驗，即係我轉校轉得多。係啊，咁真係嘅，我轉咗7間學校啦，開新校都開咗3間咁上下啦嚇。咁面對唔同嘅團隊新團隊或者係啲好有歷史好有智慧要落去幫手帶領嗰種困難，大家我諗啲空降校長都體會得到嘅嚇。咁我都翻返轉頭，就係作為教育工作者，傳道授業解惑係我哋嘅天職嚟嘅所以咧就唔係淨係話教識知識咁樣嘅 AI 可以取代一切我女去學，我成日攞個女例子，因為我仲係身上學好多嘢，佢可以好快學識一個咧嘅即係新嘅技術我就要學好耐。咁作為校長咧就喺個即係我哋都講咧，要一個團隊咧最先係要 selection 即係你去聘任人員嘅時候，你要識揀啦，係咪？所以咧我老闆成日都話咧要識睇相嘅。如果唔係咧，即係揀唔啱人嘅，咁點睇相咧即係呢個真係教唔到你。咁但係咧，我咧就每一次咧就同啲新同事都講咧，我哋做學校咧係唔會發達嘅，啱唔啱啊？係嘅唔會發達。
但係咧你要做得開心，同埋覺得呢份工作有意義。喺入職嘅時候我就講呢番説話。我啱啱有個即係新聘嘅老師臨簽約我都同佢講呢句説話嚇，即係每一個我請嘅同事都會由呢度開始嘅。咁啊講翻啦，即係有系統啲啦嚇，即係頭先散得滯啊，而家有系統啲就係咧今日咧時間有限啦，我會同大家講5點嚇。講5點係乜咧？第一就係咧要建立共同嘅願景啊嚇，從個人嘅目標就到集體嘅認同，咁呢個咧係緊要嘅。校長上好多校長嘅領導係咪？好多訓練班，好多嘅即係所謂嘅譬如我哋上一啲思維訓練啊等嘅嘢咧，我哋好火熱返學校度，好想做一樣嘢，但係唔係淨係你做㗎嘛？你點樣能夠可以咧將呢個嘅個人目標變成呢一個咧集體嘅認同咧？我哋都返去一個基本就係學生係我哋基本嚟嘅。咁所以學生嘅利益、學生嘅福祉咧，係我哋需要咧係喺呢一個建立共同願景裏邊咧，係先去建立到有呢個嘅方向。咁第二點咧，因為時間有限，我唔 elaborate 啊。第二點咧係咩咧？就係要有一個策略性嘅規劃。頭先阿文 Sir 咧就好話係啊，嚟到我校慶度咧見到有對戀，我都唔係好記得個內容係乜添，即係唔好意思啊。不過肯定係寫幸福校園嘅，呢個係肯定嘅，因為呢個都係反映我哋嗰個嘅決心嚇。咁呢個決心點嚟咧？嗱，教育局咧就最叻叫我哋寫咩咧？校長3年啦，要寫咩啊？學校發展計劃唔使諗啦，咪將學校發展計劃裏邊其中一個 item 寫幸福校園咯，係咪？將抽象嘅嘢變成策略性嘅嘢，有策略性嘅嘢咧就會減低個阻力㗎，因為大家都係向住嗰個叫做關注事項做嘢啦嘛，係咪？咁啊要對應嘅關注事項分階段推行係咪？咁大家都會咁做啦，咁所以咧就有策略性規劃係要做嘅。第三係咩咧？就係我咧做校長咧，成日都有人問我你點樣搞掂啲即係有經驗嘅老臣子，係即係好聽啲叫老臣子，點搞咧？就係好難嘅，其實真係咪啊？米高夫倫話等佢退休啊嘛，咁唔係有方法嘅，就點咧？煩佢對唔住，講過正面啲，唔好錄影啊！溝通嘅要溝通咁啊？點溝通咧？就係不停同佢傾偈，就將你一啲嘅諗法交流，沉浸式交流，咁咧令到咧佢自己覺得呢啲係佢嘅嘢，跟住佢做咗之後咧，記得以點啊 celebration 讚佢，公開地讚佢，咁咧咁呢樣嘢即係變咗係咩咧？就佢做緊你嘅嘢，但係成功嘅係攞嘅。咁呢啲咧係好緊要，即係做老細對唔住，做校長領導人咧係要咧點樣溝通同賦權，正面啲嘅説話要溝通賦權。好啦，第4樣係咩咧？就係要一齊共創一啲嘅文化。嗱，真係刻意營造嘅嚇，即係坊間好多嘅理論咧都係話，係咪可以自然發生？係唔得嘅，呢個世界冇自然發生嘢嘅。追你老婆翻嚟咧，都係要刻意去碰到面咁啱嘅咁嗰隻咧，係咪啊？即係真係冇自然發生嘅，所以要刻意營造。咁所以咧點樣創建文化咧？就從咩咧？貼到通街都係呢啲咁嘅，即係message 係咪啊？即係我哋以前行另外一個模式咧，就係學校嘅氛圍要先做，然後咧令到呢樣嘢變成咧係日常你擘大眼都見到嘅嘢。咁所以要刻意營造嘅呢樣嘢，共同建立呢個文化。最後第5點就咧，我哋又翻轉頭呢個3年計劃啦。3年計劃咧，中間要做啲咩嘅？係啊，做檢討、收數據啊嘛，係咪？啲數據為咗乜嘢㗎？為咗交代，為咗證明我哋做嘅嘢有成效，同埋讓同事繼續做落去。咁所以咧，持續去評估同埋調整好緊要嘅。成日都講數據係會識講嘢㗎嘛，係咪？咁所以咧5點，希望大家咧即係包酸引肉啦，大家交流，多謝大家。咁阿梁校長咧，我諗個正向教育係包埋咧，即係個職場嗰個幸福感啊，即係我哋個教師團隊都要感受到個職場成就感，都好重要嘅，即係帶領同事睇到咁樣。好多謝梁校長先，咁交俾 Winnie 啦喎，好嘛？好啊。咁樣，咁
Sandra 真係張博士係啊，我知道你係一位家長，咁頭先又偷聽到話啊，其實你都仲有孫添喎。係啊，2歲半啦。係啊，係啦，咁咧其實咧就好想請教下Sandra，你覺得咧作為家長嘅角度啦，家長教育嘅角度入邊咧，我哋應該點樣關注兒童同埋青少年嘅精神需要，同佢哋一齊面對各種嘅挑戰呢？好榮幸今日有機會咧，係同大家講呢個課題，但係咧就要講嘅嘢太多，咁所以咧就可能講一啲框架啦，提一啲框架嘅啫，但係咧亦都提一啲資源啊，咁樣大家可以用。咁啊，終歸咧就係我想 comment 下梁校長嗰條呔，你點解今日鬧呢條呔？真係犀利㗎，博士真係，我特登打呢條呔㗎。本來我諗緊唔打㗎，唔打呔嚟嘅。呢條呔咧就係東華三院咧150週年咧嘅時候嘅呔嚟嘅，因為佢係150變咗做個心字。咁所以我今日係特登打嚟咧喺呢個場合出現嘅。多謝你啊，博士。有冇意思咧？個心字150週年揀個心字。嗰個東華150週年嗰個心咧就唔解釋啦，唔關我事。但係我今日攞個心嚟咧。就明啦，大家係咪啊？我真係攞個心嚟㗎嚇，咁希望咧大家真係咧我哋做即係學生工作咧，都係要用從心開始咯。係咯，係咯，即係我諗呢個成個係個主題咯。即係我哋講幾多嘢都係，你都係講個心字。咁你有個心拎咗出嚟去試啦，去學啦，去分享啦，去檢討啦，去進步啦。你做乜嘢呢？應該都唔會差得去邊，就包括營造一個幸福嘅家庭，或者營造一個幸福嘅校園，營造一個幸福嘅社區中心，或者係一個社區，或者係一個國家咁樣。咁我覺得即係呢個心字其實真係包括咗好多嘢。咁我哋即係大埔浸信教會當然亦都會宣揚呢信望愛啦，其中最大嘅愛係咩呢？係用心去感受，用心去領受，用心去接受，用心去傳授。咁所以呢，即係嗰個心始終都係喺嗰度好緊要。但係應用喺即係我哋同青少年相處啊等等嘅時候呢，嗰個信任同埋對佢哋嘅合理期望，對佢哋仍然有希望，都係好應用嘅。唔係淨係喺宗教裏邊，我哋係有信心。或者對天父有呢個信天父咁樣，我哋當然如果加埋有宗教信仰嘅時候呢，咁我哋信天父會幫助我哋係各樣嘢都即係協調啊、配搭啊得合適。咁但係亦都喺度呢，即係賣翻幾個，即係如果上我堂嗰啲學生呢，應該都聽過我講一啲嘅理念嘅。咁第一個理念係型嘅就係 BPSS 身心社靈4框。第二個理念呢，就係三角形。三角形呢，就係馬斯洛嘅即係嗰個需要嗰個理論係嘛？咁就由即係衣食足，然後就思榮辱係嘛？一路上去嘅。咁你要俾翻啲飽足佢，跟住佢啲面皮就嚟啦。跟住如果你有成就俾佢嘅時候呢，佢羽毛嚟嘅時候呢，佢個面皮都係值得珍惜嘅。但係佢又唔飽。跟住又冇成就感，你何來羽毛何來面皮呢？冚唪唥都唔緊要，所以可以亂嚟，係嘛？因為我不是什麼，你哋全都欠咗我，所以我唔需要對你哋客氣，係嘛？等我大日之床。咁呢啲呢，亦都係細路哥喺一啲係受傷嘅情況底下呢，佢會講嘅嘢。咁第三個理念呢，就係圓形嘅，係Ecological System Theory， 即係如果大家熟咧，都知道一個個圈，即係自我啦、家庭啦、社區啦、學校啦，然後去到社會等等嘅大圈子。咁所以呢幾個理念咧都好重要，四方形、三角形、圓形。嗱，咁我仲有一個形，呢個四葉草。四葉草大家唔知有冇印象？如果你對於近來嗰個教育界嘅家長教育課程架構略有認識嘅時候呢，就知道即係小女子喺過去嗰幾年呢，都喺呢方面有啲嘅幫手。咁就係幼稚園啦、小學啦、
中學啦，咁都係按呢個四葉草嘅4個範圍，同埋中間你會見到咧有圓圈啦 ，ecological systems 啊，係咪？咁最中間嗰個係自己嘅時候，一定可以擺個 BPSS 喺度，身心社力，每個人自己都有個身心社力，跟住再套落一個圓形，跟住咧再套落一個三角形。三角形其實有2款嘅，一款咧就係 Maslow 嗰個，另外一個咧就 Public Health Approach。係嘛？3層架構又係嘅，即係呢香港呢2個三角形都我哋都要好熟悉嘅。咁但係加埋呢個四葉草係咩呢？教育課程架構嗰4個大嘅範圍。第一要認識你個 target， 幾時都係啦，知己知彼，百戰百勝係咪？咁你認識兒童發展，幼稚園就幼稚園，小學小學，中學中學，咁點呢？咁樣咁就我哋要認識先至有合理嘅期望，係嘛？即係嗰個人邊樣呢？邊樣水皮，邊樣要扶，邊樣要發揮，咁你要搞清楚呢樣嘢。好啦，第2個範圍呢就係如何啦，如何讓細佬哥呢係有咩啊？快樂、健康、均衡嘅發展。嗱，呢3個係重點嘅字眼，係咪？我哋成日都有唔同嘅字眼嘅，即係過去咁多年嚟呢，有啲教育界嘅口號係永久長存嘅。第一句呢就叫香港的教育穩定地搖擺，啱唔啱啊？呢句嚇，咁呢句長存嘅，咁但係咧我哋好多 acronym， 好多口號嘅，樂善勇敢仲記唔記得？又記得，即係有冇錯咧都冇嘅。咁但係今期咧我哋就推另外一個咯，就叫咩啊？均衡啦、開心啦、健康，咁都冇錯嘅。咁樂善勇敢得唔得？都得嘅。咁你呢啲係咪好嘅字眼？你咪套落去咯。咁你個 talk 可以係即係呢3個再加樂善勇敢都冇壞嘅。咁但係咧有一個新嘅元素咧，我哋覺得都好值得強調嘅，就係促進家長自己身心嘅健康。因為咧覆巢之下無完卵，咁咧如果你個家長論盡嘅時候，你會點咧？你會發猛整，你會即係不情地咧係做咗一啲可能自己都後悔，又傷害咗屋企人嘅事幹啊等等。咁我哋就覺得咧，即係家長唔該你唔好淨係撲出去，係又要搲呢啲資源啊，又要各樣回歸基本咁樣。嗱，最近呢係有一套戲咧喺 Netflix 嘅，係好紅嘅，大家有冇睇咗啦？叫做《混沌少年時》（Adolescence），係4個鐘頭，值得睇。係，但係你要身心健康先至睇得，因為係幾沉重嘅，幾沉重嘅。即係我自己睇嘅時候，即係雖然我都唔後生，咁即係我都 emotional 係好 stable 嘅。但係呢，我都覺得沉重吃力嘅，所以你要 make sure 你係有人陪你啦。即係如果你係脆弱嘅，你就要有人陪你啦。一唔係，如果你強壯嘅呢，你都要同自己提醒下，就係話呢個因為太事實、太傷心嘅事實，而係會繼續發生嘅。咁點搞呢？又唔係咁容易搞嘅。佢講緊好多真實嘅事情呢，係唔係咁容易搞嘅？咁所以呢，我就即係強烈歡迎你哋網上睇啦。你至於有冇係作為同事嗰個 team building 嚟到分享家長 debrief 啱唔啱使都要諗㗎，因為 heavy 得滯，好 heavy 嚇。咁所以呢，就即係。我哋自己如果夠力嘅睇咗先，睇咗消化咗沉澱咗，稱邊忽嚟講呢？咁樣，咁呢個係好小心去留意。但係香港都不乏呢啲戲，即係嗰日我喺度同有個做residential childcare 嘅朋友傾嘅時候呢，佢都話佢唔係咁輕易睇，因為佢都睇咗幾套《年少日記》啊、《白日之下》等等呢排好爸爸啊嗰啲咁樣，冚唪唥都好惡啃嘅，我睇晒。係覺得香港拍得好好，我哋嘅成績係相當唔錯。SEN 都好多套片係值得睇嘅，但係真實到不得了，你未必消化得到。但係呢，你如果係又要做緊前線工作，你又話消化唔到，你其實係欺騙緊自己，係咪啊？因為個現實比小説更傳奇、更逼迫。可能更殘酷，而邊啲人係喺個事實裏邊呢？我哋嘅年青人
喺嗰度咧提醒我哋咧，年青人點解唔翻學？1000萬個原因，你試下翻學，你試下好似佢咁翻學，可能個 feel 完全唔同。咁我哋係非常之想大家係面對現實，想辦法 ，instead of 話空談。第4咧就係當然家校合作啦，咁有好多環節。咁我哋做緊幸福校園咧，亦都係做緊呢方面嘅嘢。咁最近我去咗2間學校，嚟到帶我啲學生，大學嘅學生去翻小學、中學嚟到睇，然後我哋好欣賞改善硬件，然後增強軟件嘅功能。嗱，軟件個心喺晒度，但係冇硬件嘅輔助咧，係做唔出咁好嘅效果。咁我嗰啲大學生去翻小學同埋中學睇嘅時候，完全欣賞學校嘅硬件。原來依忽做咗啲改善呢，令到學校嘅心意可以發揮到出嚟。咁呢啲咁嘅年青大學生明到、睇到、感受到、中意，咁我哋好開心。就大學生需要呢種嘅知識，佢知道原來喺學校裏邊做啲嘢爭啲好啲。好嘛？咁暫時講到呢度先，因為佔咗你哋啲時間，唔好意思，係。俾掌聲先。好多謝阿曾博士啊！我一度聽咧，我都好似睇緊套戲咁。我覺得阿曾博士你退休諗啦，可以做導演，因為你佢俾我哋嗰個畫面好真實，同埋真係好反映到嗰個場景啊！嗬。咁但係即係都聽到啦，家長其實有好多嘅角色啊。咁佢哋照顧人之餘，記緊都要照顧自己。咁跟住落嚟呢，其實有一個都好重要嘅一個講者就係年青人。我想問下在座呢，有幾多真係聽過年青人講幸福感嘅？但係都有嘅，係啦。但係今日呢，我哋更加有機會啦。咁我哋邀請咗我哋救助兒童會其中一位青年大使阿 Noel， 咁佢呢都想同我哋分享下佢自己覺得幸福感係咩一回事，或者我俾你。係啦，咁首先多謝大會邀請啦，同埋好榮幸可以喺度分享啦。咁其實我作為即係本港嘅中四學生啦，我今日希望可以表達即係作為學生我對幸福校園嘅呢個睇法。咁我今日嘅分享呢，就主要會講一啦，從學生角度，我覺得而家學校對於關注學生精神健康嘅潛在嘅一啲問題啦，同埋二，我覺得學校可以點樣可以依呢啲問題去作出相應嘅抉擇啦，從而咧可以培養我哋學童嘅幸福感啦，同埋為我哋同學去提供空間，促進我哋可以表達自己嘅需要啦，同埋俾我哋可以及時尋求幫助，從而咧就建立呢個抗逆力同埋應對精神健康各方面嘅挑戰啦。咁首先相信大家都知道啦，即係我哋中國有呢個萬般皆下品，唯有讀書高呢種傳統價值觀啦，咁就令到學校其實好多時候咧，就好似被逼喺呢個考試同埋學生全人發展之間，要做呢個兩難嘅抉擇啦。咁就唔單止令其實我哋學生有好多嘅學業壓力啦，更加令我哋即係過於注重學業嘅成績，因而咧我哋就無法去點樣學點樣可以應對逆境啦，同埋精神健康方面嘅挑戰嘅。咁雖然話其實好多學生有家人同朋友嘅支持啦，可以共度難關咁樣，但係其實都有好多學生其實係冇家人嘅支持，咁所以學校就變相係成為咗學生即係喺困苦中唯一嘅即係所謂嘅出口，可以幫我哋去即係幫助我哋嘅最重要嘅渠道啦。所以教我哋點樣應對困難啦，點樣克服心理嘅障礙都係其實係靠學校㗎啦。咁固然啦，學校係即係要俾為學校提供發泄情緒嘅空間咧，其實可以開放唔同意見搜集啊，俾同學向社工、老師等等咁尋找幫助。咁老實講，其實隨住大眾對精神健康嘅重視，其實都越嚟越提升嘅。我都注意到學校對關注學生嘅精神健康都越發積極啦。咁即係除咗長期提供社工交談嘅呢啲服務之外咧，我學校近年都積極咁舉辦咗一系列嘅即係有關精神健康嘅講座啊，同埋我駐校社工都好多次開放社工室俾我哋可以玩遊戲咁樣。咁顯然呢啲活動咧都可以即係教育學生咧點樣可以積極面對呢啲生活嘅逆境啦，同埋提供咗一啲互動嘅平台啦，建立幸福嘅校園氣氛。但係其實實際上咧，我就觀察到有兩個潛在嘅問題啦。咁
一嚟咧就係好多時候咧，雖然學校好大方咁歡迎同學去抒發自己嘅需要，咁呢個係好嘅，但係其實好多同學都係唔會主動去尋求幫助咯，即係主要因為即係學校其實成日被視為壓力嘅來源，即係無論係欺凌啊或者即係學習嘅壓力啊，學校成日都為大多學生造成即係各種形式嘅壓力。咁喺呢種即係好多學生都認為學校係壓力來源呢種情況之下，佢點會即係自相矛盾咁樣視學校為即係表達自己需要同埋尋求協助嘅地方咧？咁雖然即係全港都提供咗一校一社工嘅政策啦，但係學校係咪真係遇到問題嘅時候，真係會向社工去傾訴咧？咁我有個新來港嘅朋友啦，咁我問到佢即係校內狀況點樣啊，佢就反映出學校即係有欺凌新來港嘅同學嘅一個問題。咁我問咗佢會唔會揾社工處理呢啲問題嘅時候，佢就覺得即係學校社工係不靠譜咁樣啦。咁即係 no offence 嚟呢度嘅社工啦，但係佢分享到即係好多時候即係因為佢唔熟學校嘅社工，佢就會覺得揾咗社工之後，反而即係可能其他同學就會發現咗啊。咁即係佢一嚟又得唔到關心啦，二嚟可能欺凌嘅狀況就越發嚴重咁樣。咁就係因為缺乏咗呢種信任感，同埋失去咗喺學校呢種嘅安全感，好多人喺學校都會即係好似佢咁，即係感覺求助無效，即係跟住就將自己啲問題就咁收埋埋咁自己就承擔啦，默默忍受咁樣。同埋咧，另外喺我哋學校即係學生眼中咧，即係由於繁忙嘅學校生活咧，學校其實已經傳統被接納為一種負擔同埋一種累贅。咁喺呢種學校呢個負面嘅印象之下，其實學生係更加難以將學校歸為佢哋尋找幫助嘅地方。咁第二個問題就係好多時候其實學校會致力舉辦唔同嘅工作坊啦，效果咧就係未如理想。咁即係當我學校今年申辦一個精神健康嘅關注週啦，咁我哋就安排咗唔同工作坊啦，仲有咩學得攤檔同食物節目，其實真係好豐富嘅。但係呢個精神健康週就係為期3日啦，同埋喺午休時間舉行。咁最重要係俾學生自主參加。咁基於學校係冇考慮到，其實好多時候午休時間嘅時候，好多學生都有唔同嘅責任，即係要傾 project 啊，或者負責唔同 club 活動嘅時候咧，咁就令到即係可能面臨最大壓力啊、最忙同埋最需要解壓嘅同學，就係正正冇得參與，咁就係冇得接觸精神健康週，即係所謂最重要嘅對象。即係連我自己我都係連續好多日有自己 responsibility， 都係冇去到呢個精神健康週噶啦。咁就係除此之外咧，其實好多同學都會好多時候覺得即係社工活動係所謂等閒活動咁樣，即係唔會刻意去探索學校舉辦嘅唔同活動。即係就算學校好花心機，佢哋都即係唔會好認真咁探索啦。所以就係其實係因為呢種自助參與嘅形式咧，係咪真係有效咁樣可以針對到唔同對象啦，俾全校同學即係獲得呢種幸福感咧？咁就從此可以睇出咧，其實即使學校透過即係大小唔同嘅活動咧，去致力幫我哋學生即係提供表達自己嘅空間咧。由於本身可能對學校抱有呢個悲觀嘅態度啦，同埋活動本身就係一種被動嘅性質，呢兩大問題啦，往往其實真係無法可以真正去針對學生，幫佢脫離困境啦。所以其實我覺得要做到真正嘅鼓勵到學生，其實應該要從小做起，即係一步一步咁建立學生對學校嘅信任同埋歸屬啦，係即係砌成美好幸福嘅校園生活。對唔住，我有啲長啊，但係即係我繼續講啦。咁根據最近一個中學生嘅情緒壓力狀況嘅一個調查結果，好多受訪者就被問到，即係期望學校提供咩情緒支援嘅時候，有70%人就希望調適功課量，俾減低學校學習壓力，同埋近40%人都認為係應該安排一啲班仔啊或者級制嘅活動啦，可以放鬆心情咁樣。咁其實你可以見到學生需要嘅唔一定係一啲好大型嘅活動咁樣，其實係希望喺校園嘅生活瑣事入邊可以感受到學校嘅關懷同埋幸福啦。咁所謂幸福校園咧，係令學校每個人咧都可以感受到自身嘅滿足感同埋安全感咁樣。咁我覺得要達到呢個效果咧，學校應該多舉辦即係唔同
學校入邊唔同人嘅交流啦，可以俾即係當社工可以定期到即係所有班別去探訪啦，可以關注下唔同學生嘅需要，同埋好多時候其實學校會將資源即係集中喺所謂嘅嚴重嘅個案，咁輕微啲嗰啲問題就成日俾人忽略，其實會導致呢個惡化嘅情況。所以我覺得作為學生，我哋最重要係雖然被看見同埋被聽見啦，就希望可以感受到即係嚟自學校嘅關愛同埋支持。咁我覺得學校應該係用盡所能，可以俾每一位同學都可以 equally 去備受關懷，可以培養呢個全校嘅幸福嘅氛圍啦。咁舉個例子啦，我哋就可以即係參考 mentorship program 呢種形式，我就覺得可以即係叫或者高中啊、初中嘅同學或者連埋老師都得，可以即係定期舉辦唔同嘅交流啊，同埋放鬆呢啲活動，就可以建立全校師生之間都可以互相關懷，即係維係校內人同人之間嘅即係彼此嘅信任，同埋可以達到即係呢種一箭雙雕嘅效果咯。咁我覺得呢種係比較真切，同埋係冇咁形式化嘅呢種交流，即係可以大大提升即係個人嘅精神健康啦，同埋係從呢種彼此互相鼓勵，可以更加培養學生我哋嘅積極思維啦，同埋唔會再即係躺平咁樣咧，即係反而從唔同人嘅建議同埋支持底下啦，可以建立呢個抗逆力嘅。另外咧，我就覺得其實學校可以嘗試融入唔同促進精神健康嘅活動於我哋課堂中啦，就可以娛樂於學習咁樣，即係採取唔同嘅方式啊，例如即係善用online 嗰啲 resources 啊，或者可以有啲小比賽咁樣，咁就可以即係營造呢種快樂輕鬆嘅上堂氣氛，就俾同學其實係漸漸可以係鍾意上返學，就俾大家都可以享受呢種即係快樂學習嘅真諦嘅。咁總括而言啦，咁可見其實只要我哋其實從生活中嘅小細節出發咧，即係與其每隔一段時間就有個好大型嘅活動咁樣，其實不如喺返學嘅即係啲點點滴滴就一滴滴咁樣滴進嘅，即係佢嘅幸福啦，就可以更加俾同學對學校即係建立呢種歸屬感同埋安全感，就可以方便同學就可以自在咁即係運用學校提供嗰啲空間啦，即係意見搜集啊呢啲，即係可以真正表達到自己係會自在啲咁就無論遇到各種壓力啊，同埋選擇嘅時候，都會即係會肯向學校去求助啦。就同時喺呢種互相鼓勵之下，呢個氛圍可以建立積極啲嘅抗疫心態啦，同埋係即係可以呢個先係嚟建立幸福校園嘅意義咯。係哇！俾大大嘅掌聲。好多謝阿 Noel 喺佢嘅即係分享入邊咧，都強調咗好多次，其實年青人係好需要有成就感同埋安全感，係嘛？咁我見阿梁校長咧都不停咁樣抄 notes 啊，但係因為實在太多點子，所以我哋可能都抄唔切，所以我都鼓勵咧，如果學校咧喺你哋即係諗下點樣去加強你哋喺精神健康，即係促進學童精神健康方面嘅一啲措施咧，考慮下我哋讓年青人亦都加入下你哋嘅 task force 入邊一齊去共建呢一個氛圍，我覺得呢個係好重要嘅。係啊，文 Sir，我覺得可以一齊去見教育局啊！我哋係嘛？係啊，去立法會講兩句，即係年青人心聲好重要啊！再次俾掌聲，大大嘅掌聲啊！年青人係啊，係啊，好，有冇着啊？呢個有嚇。冇因為我係前兒童事務委員會委員，咁咧就都講下，我哋都有內不時有兒童發聲嘅項目嘅，咁我哋會請兒童嚟兒童事務委員會度傾一啲唔同嘅議題。以前都傾過功課啦，疫後即係返學啦，住宿嘅問題啦，即係劏房戶啊嗰啲，即係唔同嘅居住環境啊咁樣。咁希望嚟緊陸續都有類似嘅機會，咁大家都係可以踴躍參加咯，咁樣樣。雖然我已經落咗任啊，亦都可以介紹下我哋年青人去多啲積極參與下。多謝阿 Sandra。